forum 咧就係一個即係我希望係一個比較輕鬆嘅場合咁樣點解係揀呢一個題目咧？即係講文化嘅total ecology 文化嘅環境主要就係話因為咧其實覺得呢一樣嘢一個文化嘅生態文化嘅環境，其實我自己嘅感覺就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因為呢樣嘢咧就係我哋每一個做藝術管理嘅人或者藝術家都會受制於呢個環境呢個環境嘅不同方面咧，就影響住每一天我哋嘅運作等等。咁但係好似近年就關於呢方面文化環境嘅討論就唔係好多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好希望係有多啲呢方面嘅討論，因為其實如果講到政府做政策其實一定係會睇個文化環境其實即係我個人嘅解讀就係話政府嘅政策應該就係因應個環境，希望環境裏邊有啲咩嘢可能係特別發展得唔夠好嘅，咁希望通過一啲政策俾多啲支持佢，俾多啲資助佢等等，希望佢好啲。咁所以對所有嘅從事藝術或者有興趣藝術嘅人，咁其實關心我哋文化生態咧都係一個即係相當之重要嘅東西。咁所以今天就好高興啦請到3位不同年代不同資歷嘅藝術管理人員咧，就同我哋分享呢個題目咁樣。咁因為亦都咧今日請嚟3位咧，就有個共同點咧，就係話亦都或多或少咧係喺外國咧就係生活過一段時間，或者係工作過一段時間咁樣因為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個切入點咧就係講即係外國嘅文化生態香港嘅經濟咁我諗或者我哋睇一睇張 slide 先啦。咁sorry。咁今日我唔係講者，我角色純粹係一個主持人咁樣。咁亦都今日即係我戴嗰頂帽就純粹係作為一個學者一個老師咁去探討呢個課題咁裏邊可能會即係我個人，因為亦都帶緊一啲其他嘅帽，可能係一啲政府嘅諮詢委員會裏邊做一啲工作等等但係今日我嘅分享其實都係以一個從一個研究者或者從一個老師嘅角度咁我開始咧就係俾兩張 slide 同大家分享，其實就係俾一個即係個人嘅框架我個人點去解讀我哋個文化嘅氛圍個 ecosystem 係點樣樣。咁呢個冇對定錯，我諗另外一位朋友就可能會係另外一個圖咁我呢個第一個圖咧，主要咧就係嘗試將文化生態裏邊唔同嘅組成部分，將佢列咗出嚟一啲主要嘅組成部分。咁我覺得一個文化生態當然藝術家非常之重要啦，另外就係嗰個市場係非常重要啦。咁但係關乎藝術家嘅生態，會影響藝術家嘅生態，包括咗訓練啦，係佢哋嘅專業培訓啦、專業嘅發展啦，就係文化嘅交流啦，有冇地方俾佢哋創作同埋去排練同埋亦都我呢度咧將呢個業餘嘅參與即係業餘嘅參與好緊要，雖然即係佢哋唔係打算將係做專業嘅藝術家。咁另一方面喺個市場方面，其實市場都係包括咗好多嘅組成部分。咁當然係包括咗買飛嘅觀眾啦，包括咗買畫嘅收藏家咁亦都我哋香港特別多，或者中國有中國人嘅地方都特別多啲琴童芭蕾舞童等等係啲學習嘅參與，實際上係參與嘅人咁同埋亦都影響我哋就係話究竟我哋願意我哋嘅社會人士嗰唔同嘅地方，應該我哋可能都會touch on就係唔同地方嘅社會人士佢願意抌落去文化消費嘅地方好有趣一點即係譬如我哋喺香港我哋嘅票價係屬於好幸運，係屬於比較低嘅。但係就我去過內地或者去到上海咁，就已經發覺個票價係比香港雖然個生活指數可能比香港低啲，但係嗰個票價就已經高啲咁另外當然好緊要就係成個社會對於藝術嘅態度佢哋究竟係咪支持在座？我唔知啦，在座可能好多位都係藝術家或者係有興趣呢個，咁你都
想讀藝術，想做呢樣嘢嗰陣時，佢哋係咪好支持咧？佢哋對呢樣嘢行藝術嘅認識有幾多咧？咁而中間一大紮咧，就係、我嘅解讀係一啲中介者，我哋需要呢啲中介者將藝術同埋將藝術家同埋市場結合一齊，包括場地啦，包括創作同埋演出嘅機會啦，包括咗評論啦同埋研究啦，包括咗分發。呢、個分發可能係主要係集中係講話嗰個售票嘅系統，包括傳媒嘅支持啦，包括咗藝術教育啦，包括咗我哋有幾多嘅藝術機構啦，包括咗亦都好重要嘅就係我哋用主辦者有冇創作人有冇製作人同埋有冇一啲經紀嘅機構agency 咁另外我哋有冇人俾錢，我哋啲 sponsor donors 同埋藝術管理人員啦，亦都有 volunteer 啦。呢個 volunteer 其實就係我覺得有兩種不同層次，有啲可能幫我哋寄信嗰啲 volunteer， 但係亦都唔好忘記，其實我哋喺香港所有啲 NGO 都有一啲我哋嘅董事局，所有嘅董事局或者啲委員會，其實都係我哋 volunteer 呢個係亦都係擔任好重要嘅作用。咁當然呢三個大嘅範圍啦，咁但係亦都今天咧，其實因為科技嘅發達，咁我哋都可以完全唔需要啲中介人，只係通過電腦通過 internet， 我哋就已經可以完全接觸到個市場。呢個係另一個即係而家嘅發展係好需要。咁當然第五塊最後嗰塊就係政府。政府呢度包括咗政府嘅政策啦、文化或者藝術嘅政策啦、對文化藝術嘅支持啦，有冇censorship 有冇控制我哋嘅內容啦？喺香港我哋好幸運啦，我哋嘅創作自由得到保護，表達自由得到保護。咁另外 IPR 就係我哋嘅知識產權嘅保護可能係呢一啲大嘅範疇啦。咁下一章其實唔詳細講啦。咁下一章咧，其實我就嘗試都係頭先講嗰啲 element 咁但係咧，只不過用一個增值嘅 value chain 嗰個概念嚟睇咧，就係可能我哋藝術家、藝術團體佢嘅創作係可能需要，如果呢度可能針對表演藝術嘅生態，佢需要有主辦者，或者有陣時需要有啲 agent 去幫佢喺啲場地嗰度就係做一個演出。咁而呢個演出當然經過票房就係啲飛可以賣到俾好多觀眾所以牽涉到亦都係牽涉到聽，牽涉到啲分力等所有東西咁或者我呢度停一停先啦因為呢個只係我個人嘅解讀，咁或者我哋先請三位講者咧就住呢個圖嗰度有冇啲覺得其實有啲嘢都好重要，一定有啲好重要就可能個圖就冇提到嗰啲啦，可以講多啲。OK 如果冇就唔緊要，咁我哋就直情開始啦。今日我諗住嗰個format大概係咁樣嘅 run down 就我哋今日三位講者都係各有好特別嘅背景，咁而家我逐一介紹。咁我哋咧就係我先請佢哋咧會同我哋分享大概15分鐘左右咁然後咧跟住我哋再就住一啲大家共同有興趣嘅話題再傾得多深入啲咁我哋可能最後嗰15到20分鐘咧就係俾大家一齊參與我哋今日咧係預呢個係到12點25分到OK 到12點25分到OK 好，咁我事不宜遲嘅第一位介紹嘅講者就係阿 Ivy 咁 Ivy 就喺香港好多個不同嘅藝團都工作過包括大家熟悉嘅香港話劇團香港舞蹈團同埋PIP 即係天才藝術嗰個 PIP咁而家阿 Ivy 咧就最近呢6都差唔多喺汕頭大學，佢去咗汕頭大學就做佢哋嘅長江設計藝術學院佢係associate 副院長咁 Ivy 亦都幾年前咧就係去攞到 ACC Asian Cultural Council 嘅 grant 咁就去咗美國2次咁佢睇咗好多美國嘅藝術團體咁所以我相信佢同我哋嘅分享咧，既可以同我哋講下喺美國
情況係點，咁亦都可以同我哋講下喺內地嘅情況嗰個文化環境同香港有啲咩？係。咁好多謝，好開心今日禮拜六上晝可以同大家喺一個咁好嘅環境喺度傾藝術嘅生態啦。因為最初阿鄭生揾我嘅時候就話想搞一個關於藝術生態嘅discussion。咁我覺得藝術生態咧喺香港啦，或者喺所有地區咧都係非常重要嘅。咁特別係最近身體屋企又唔係即係屋企身體。屋企人身體又唔係咁好，自己又好似有啲毛病咁樣啦。咁我就突然間諗起藝術生態係啲乜嘢呢？就好似人嘅身體裏面嘅所有嘅器官一樣，其實每一樣都好重要。咁其實又講翻五行咯，即係其實藝術生態都係五行。咁我就發覺香港最近嗰個近年嚟嗰個藝術生態呢，就好似有啲即係有啲地方可能多咗啊，即係唔係好平衡。有啲地方呢，就一路都缺氧啊，咁嘅情況嘅。咁即係其實舊年我哋同 Audion 咧都有參加西九文化區嘅一個 Producers Forum， 咁都有傾過producers 嘅角色啦，咁亦都有講過咧 overproducing 嘅，即係有人提出過 overproducing。咁其實香港而家或者其他地方係點樣咧？咁我就覺得香港其實而家情況就有 overproducing 嘅情況出現，即係太多個都喺度做緊製作。咁究竟其實點樣令到佢製作有人嚟睇咧？做咁多製作，咁觀眾喺邊度咧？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問題，就係創作人啦、編劇啊、藝術家、演員啊，佢哋嘅即係 well-being 係點咧？咁呢個即係藝術生態，如果要講，即係可以講1年都講唔完，因為咁太多器官。咁睇下今日我哋嗰個血管去到邊啦，可以點到啲咩器官？咁但係最近因為我就即係一路都喺國內工作啦。咁又喺美國即係生活咗幾個月啦。咁好多人就話：你攞咗 ACC 個 grant 咧，好多即係 ACC 嘅 director 就同我講話，好多人攞咗美國嘅 fellowship 翻到香港咧就會 depression 嘅，因為覺得美國嗰個特別係紐約嘅情況咧太美好啦，簡直一個烏托邦一樣，所有最 vibrant 最精彩嘅東西都係紐約。咁翻到香港好多人就會 depress 啦，即係譬如有演員。佢翻到嚟去咗1年，咁翻到嚟究竟好似無用武之地喎，又係翻藝團，跟住又係日日咁樣流水作業，1年做5套演出。咁反而我翻到國內做嘢咧，我就冇呢個咁嘅感覺，因為我發覺對比翻而家國內同埋美國咧個情況咧，反而係有得叮當碼頭嘅去競爭，甚至可能到咗而家咧已經有少少過之而無不及。咁所以我今次咧就會想即係同大家即係分享一下喺國內，即係有啲係美國啦嘅情況，有邊幾部分咧咁。其實我就覺得，譬如香港即係國內咧，我最近就即係同迷笛音樂節咧有好緊密嘅合作，咁所以咧對佢哋嗰個機構咧亦都好有興趣，咁亦都了解咗佢哋嘅比較多啲嘢啦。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同政府同埋企業嗰個合作，咁。我哋覺得藝術團體同即係藝術家點樣去同政府同埋企業合作呢？咁呢個其實係要睇當然作品好緊要啦，嗰個活動嘅效應都好緊要啦。咁當嗰件事係做到已經做到成為一個品牌啦，或者政府見到佢哋嘅效益係點樣呢嘅時候呢，其實當政府願意同藝術家同埋企業合作呢，帶嚟嗰個經濟啦。文化啦，成個環境啦，即係 win-win-win 嘅 situation 嚟嘅。咁我就即係有啲貓紙要睇睇，因為其實有好多 figure 嘅嘢咧，係最近迷笛嘅 CEO， 即係音樂節嘅 CEO 就俾咗啲資料我嘅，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啦，因為我同佢咧，我有問過佢關於你哋迷笛音樂節點樣同政府合作咧？點解地方政府會俾咁多錢？講緊舊年呢個肇慶嘅地方係俾600萬去搞2日嘅迷笛音樂節。咁點解政府要俾咁多錢咧？咁另外咧，佢哋喺北京嘅義順啊嗰個地方咧，係北京嘅一個比較新開發嘅地區。咁佢哋又俾咗好多錢咧，又搞咗一個迷笛音樂節。咁但係義順咧，不嬲嗰個情況都唔係好 vibrant 嘅。咁但係點解佢哋會願意咧？佢哋通常都係即係大媽喺
喺廣場度跳廣場舞啊，即係一啲比較傳統嘅地方嚟嘅。咁但係佢哋喺12年咧，就喺奧林匹克水上公園舉行咗一個迷笛音樂節，咁就有5萬個樂迷咧係去咗現場睇嘅。咁5萬講緊好多啦。咁又有成8支，即係有成8隊樂隊咧就去咗以上度演出嘅。咁其實咧呢個我就問其實點樣可以即係吸引到政府同你合作咧？咁當然你搞一個咁大音樂節，你冇辦法唔 involve 企業啦，即係包括所有嘅商品啊、賣嘢啊嗰啲，其實根本就係一個政府同商業嘅合作，因為迷笛本身都係一個商業嘅機構，就算佢話即係佢係盡量唔賺錢，因為佢就係想個文化可以得到推動。咁係啦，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話，佢喺呢個帶動嘅效應嚟睇咧，5萬人次嘅觀眾咧，有30% 咧係境外同埋外省嘅樂迷。咁有1.5萬人次咧係需要喺義順度食住行啦，咁對社會嘅消費體現咗好大嘅推動效應。咁順義嘅黑車向水上公園聚集，咁門外嘅小販咧就當然賺咗好多啦。咁同埋周邊所有嘅賓館啊、住宿啊，全部都爆晒。咁所以咧同埋音樂節咧同期咧都帶動咗北京舉辦咗個北京國際車展，同埋鮮花港嘅鬱金香文化節。咁所以咧就令到所有人咧，即係唔係淨係文化，連係汽車或者其他嘅產業咧，都去到呢個地方。咁如果係從宣傳，頭先係從效應角度啦，咁跟住就係宣傳嘅角度嚟到去睇啦，就有大概100間境內外嘅媒體啦做報導，咁同埋 PPTV 咧對音樂節都進行咗現場嘅網絡宣傳。咁你可以睇到當網絡做到即時宣傳嘅時候，因為佢哋已經好習慣咧係網上即時轉播，同埋令到啲人即係其實 Facebook 你哋睇到嘅 live 咧嗰啲 comment 其實係透過微信或者係國內嘅網絡傳播好多，佢哋係即刻就已經直播啦，然之後所有人已經喺下邊係俾 comment。我如果喺現場就好啦。咁其實根本上係就算唔喺現場嘅觀眾就已經係參與咗成個音樂節，所以你話到嘅場係5萬人啫，但係參與嘅人，如果你計埋網絡係幾多人呢？咁呢個我而家冇數據，但係即係國內用緊互聯網嗰個情況係好嚇人嘅，真係。咁而喺宣傳嘅資源上面呢，咁迷笛音樂節大多呢就會即係佢哋就會專注喺娛樂媒體同埋網絡媒體，即係迷笛同網絡媒體嘅合作啦。咁但係官方咧，佢就永遠係主流同埋全體嘅資源。咁大家針對嘅咧就唔同啦，因為迷笛咧喺內容上面咧，佢就係以演出同埋嗰個活動為主嘅，或者推廣音樂家推動嗰啲 band 為主啦。咁但係政府咧，佢哋就要推動佢哋嘅區域形象宣傳。所以咧，當呢兩者結合，即係政府同埋商家結合，再加佢哋合作開嘅媒體同埋即係政府嘅媒體結合啦，即係主流唔主流網各方面多元化嘅宣傳一齊嘅時候咧，即係帶動到嗰個氣氛啦，嗰個經濟效益啦，同埋嗰個形象提升咧，其實係好大影響力嘅。咁呢個就唔係第一個 case 啦。咁另外就係因為舊年又去咗烏鎮嗰個戲劇節啦，咁西九帶隊去。咁烏鎮戲劇節咧，又係另外一種咁樣嘅合作，即係佢係烏鎮嘅旅遊區嘅政府啦，咁再加埋即係佢就邀請咗4位藝術家賴聲川、孟京輝、黃磊同埋邊個咧？賴聲川、黃磊、孟京輝，我唔記得咗，陣間再喺度死啦。田鑑岑係佢係今年嘅藝術總監，但唔係 founder， 係啦。咁我陣間再揾一揾資料再補充。佢有4位嘅人，即係4位藝術家一齊合作，去點樣將烏鎮去帶動到成為一個戲劇節嘅集中地咧咁。舊年去咗咧，其實就係、當然你一定有好多商家啦。佢其實好似烏鎮戲劇節就好似一個迪士尼樂園咁樣嘅。佢其實已經所有嘅裏面嘅店咧，你見到可能係食啲好地道嘅小食嘅地方，好似係家庭式經營，其實唔係家庭式經營。
其實都已經係烏鎮嗰個旅遊區政府去包晒所有嚟做㗎。咁但係佢嗰個帶動嘅情況係，即係你會覺得烏鎮係你抌張紙落，即係佢係一個紅爐嚟嘅。你抌張紙落去咧，無論係咩紙，垃圾又好，唔垃圾銀紙落又好，咩都好，佢都會燒到冚冚聲嘅嗰個地方係。咁所以你即係見到，當政府同藝術家可以合作到咁，即係合作嘅時候咧，因為政府有錢有地，咁藝術家有腦有創意嘅時候，帶動嗰個效益係即係 unbelievably high。咁所以呢兩個 case 係咯，夠鐘嘅啫。咁跟住就呢個 case 就係政府同我會打斷你嘅。係啦，你提一提我。咁因為即係係咯，咁中國呢個嘅 case 啦。咁另外想講嘅咧，即係同鄭生傾開就係除咗政府藝術家合作啦，或者加企業嘅合作咧，就係關於volunteer 我又好想講嘅，即係頭先講嗰個志願者。志願者其實我以前喺 PIP 咧都有志願者，即係可能一次即係個 pool 會有幾十人咁樣啦。咁佢哋其實係一個好強嘅力量嚟嘅，因為佢哋係好願意去付出佢哋嘅時間，同埋佢哋投入度咧係比你公司嘅員工咧係更加熱烈嘅。當佢認同你嘅藝術方向，當佢認同藝術家嘅作品嘅時候咧，咁另外一個 case 係迷笛啦。迷笛就係一個，雖然我有同阿鄭生傾過，迷笛雖然係一個音樂節，可能我哋做表演藝術戲劇啊舞蹈啊，未必係可以好似佢咁犀利，但係其實佢做嘅所有嘢都係我哋要即係借鏡嘅一啲方法嚟嘅，我覺得，因為係咯，即係 why not 咯？我覺得去到今時今日呢個咁嘅社會啊，特別係當國內咧所有嘢都好似咩都會發生嘅時候，我諗香港都唔可以再慢咯，係啦喺呢方面。咁關於嗰嗰個 volunteer 咧，其實我有同佢哋傾過，即係負責每年招募嘅volunteer 嘅人傾過啦。咁佢哋咧基本上每年咧就迷笛音樂節淨係講其中一個，譬如跨年音樂會咁樣，佢哋每年就有400到600個volunteer 嘅。咁嗰個係好強，即係好 powerful 嘅力量啦。咁同埋佢哋建立咗嗰個文化品牌已經咁多年啦。即係由2000年開始就已經有迷笛音樂節，咁到而家已經 run 咗成17年啦、16年、17年啦。咁其實文化品牌又另外一個即係將來可以講嘅藝術生態，點樣去建立自己文化品牌咧？咁佢哋嗰個每年咧，每一次嘅音樂節唔係每年啊，每一次嘅音樂節可以招募到2000到3000個嘅即係佢哋有2000份到3000份嘅報名表嘅。即係嗰個係講緊好大數量啦。咁包括啲咩工作咧？就舞台協助啦、接待、銷售啦、後勤服務、巡邏啦。咁大概有20幾個崗位嘅。咁佢哋又冇錢㗎喎，冇錢。咁有啲咩吸引佢哋咧？第一就係佢文化品牌，令到佢哋自己形象提升啦。第二就係佢哋每一次咧嗰啲熟手嗰啲離開嗰啲volunteer 咧，志願者就已經話：我哋今年又翻屋企啦咁樣，即係已經當迷笛係自己嘅屋企啦。咁佢哋係即係迷笛會有啲咩俾佢哋咧？即係有可能即係啲禮物啊、制服啊，同埋即係你休息嗰陣時唔使 on duty， 你又可以睇concert 啦。咁同埋有證書頒發啦，同埋又會選咧10大嘅優秀嘅 volunteer。咁呢啲咧即係除咗迷笛之外咧，其實美國紐約咧，即係我嗰陣時就去咗3個月，咁其實就訪問咗好多唔同表演藝術機構嘅 director， 咁都有問佢哋即係成個架構啊、running 啊等等嘅問題。咁每一個咧，其實佢哋都好着重咧volunteer 呢一個團，即係呢個 force 呢個力量啊。咁同埋 internship 咯 ，internship 就係譬如即係去紐約嘅時候都有同Columbia University Theatre Management 嘅老師啦，即係 department head 傾過。其實佢哋好注重咧每一年當嗰啲表演藝術團體幾時去招募 internship， 幾時去招募 volunteer， 佢哋都已經係達到一個非常之完美嘅合作 partner 嘅情況，因為佢哋知道將來咧呢一班學生咧畢咗業之後就會係填入佢哋嗰啲崗位嘅，即係有機會係即係我做得好咁，可能你就會請我啦。
咁同埋咧，譬如紐約大學咁樣，佢哋要去做 training 嘅時候，佢哋唔係淨係教你做stage management，教你演員或者教你點樣。佢星期一至五咧要上堂咧，佢有2日係專業課嘅啫，其他有3日咧都係上咩堂咧？上可能係經濟啊，上數學啊，上人文學科啊，或者係上商科啊嘅東西。因為佢哋知道，因為佢哋大學係一個 undergrad， 即係一個本科啦。咁我嘅學生出到嚟，未必一定個個做演員，個個做舞台監督，或者個個做 producer 㗎嘛。咁有可能佢去到一啲商業嘅機構，佢就會做咗可能 marketing manager 咁樣。咁當佢 marketing manager 係知道原來我做 marketing 係可以同藝術合作嘅，因為佢自己都係嗰度嚟㗎嘛。咁嗰度有一個好 strong 嘅 force 咧，係令到成個industry 同埋嗰個 education 係可以即係成為一個合作嘅關係。咁呢個咪即係你個器官可以即係嗰啲血管啊係流得暢通，又成日都即係唔會有啲嘢塞咗喺中間咯。咁係咯，譬如烏鎮戲劇節又係啦，佢又係好着重又係好着重 volunteer。每年佢哋有一個嗰個咩招募志願者招募令啊。咁但係佢哋當然冇埋底咁誇張啦。就會招募嘅人就會少啲嘅，譬如即係佢哋每一次今年佢哋2017年招募咧就35個，咁要負責嘅位置咧就會係唔同嘅地方，即係唔同嘅位置啦。咁最多咧就係佢哋邀請，即係要照顧啲藝術家嗰個崗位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即係我想講嘅就係即係 volunteer 係不容忽視嘅，因為佢會將來係可能係我哋嘅同事啦，即係啦喺邊藝術，即係喺個藝術機構嘅同事啦。仲要係好中意你嘅機構嘅同事。咁亦都有機會咧係你將來嘅觀眾，係啦，亦都有機會咧佢係將來咧係會 sponsor 你嘅一個。你點知馬雲以前唔係？你點知馬雲以前冇做過 volunteer 咧？係嘛？咁所以即係當係咯，即係身體每一部分都唔可以缺少咯。即係佢會俾氧氣你，可能係咯。即係我覺得你一條毛髮你都唔可以即係輕視佢，都會幫咗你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係咯健康嘅部分。暫時呢個係我。好，唔該晒，多謝。係。多謝你提醒我哋 volunteer。咁香港我所知即係有 volunteer，即係藝術機構有 volunteer 唔多，係有嘅嚇。咁但係正如你講，內地發展得好好啦。咁我知道台灣亦都發展得好好啦。實際我有個朋友就每年會喺香港會請一個星期假，就去台灣揾補習，就做 volunteer。佢專門係特登即係請假去，即係你頭先講嗰樣嘢話。呢個係本身係一個藝術管理人，專業嘅藝術管理人但係就即係覺得每年一次，即係去台灣做呢個 volunteer 非常之有意思咁即係希望顧客香港之將來會喺 volunteer 會有更多嘅發展。事實上前幾年台灣嘅香港粵嗰次都做香港唔係台灣粵對唔住。係台灣粵喺香港搞嘅台灣粵，佢哋有一次都特別做咗一個2天嘅 volunteer 嘅培訓。咁我理解嗰次都好似西九其實有即係同事去上咗個培訓等等咁另一方面亦都多謝你提醒我哋，就係話喺個生態裏邊咧，如果特別係你哋先提過嗰個市場即係肯定啦，呢個係因為即係大嗰個市場。當然你頭先講可能人哋佢嗰個藝術形式係會吸引更加多人啦。但係如果係好似烏鎮咁都係一個主要嘅話，我相信烏鎮咧吸引戲劇嘅觀眾係咪？但係因為佢嗰個頭先你講烏鎮效應即係成個內地嗰個互聯網嗰個發達變咗係一個好大可以好快做到一個突破。好，呢啲係或者一陣間我哋可以再詳細再傾。咁我哋下一位幫我哋分享嘅咧就係Olian Lai。Olian 咧就係佢自己本身係從事過藝術嘅咁佢喺最初喺香港藝術中心啦，咁後來成為獨立嘅策展人同埋製作人
其實就做過好多展覽，亦都好多係跨媒體嘅 project 等等咁係舊年咧，你就攞咗 ABC 嘅分定咁就去咗歐洲係一個即係一紮嘅藝術展啦，同你分享咁亦都啱啱就攞到 ACC， 所以其實你上去你先睇去個零月嘅紐約咁所以新鮮熱鬧亦都可以幫我哋即係分享下係關於生態方面嘅睇法。我其實好快咧就pick up 頭先Heidi 講嗰個，即係一開始你講咧關於 overproducing 呢個 point 咁就即係點解即係我用呢一個作為開始，即係點解香港會覺得香港嘅製作有一種 overproducing 嘅情況咧？咁我諗呢個一定同嗰個即係成個生態環境嗰個 system 即係有關係咯。咁我諗首先一就係嗰個 funding 啦，可能係嗰個 funding 嘅 system 令到大家嘅劇團又好，藝團又好，點解佢哋要製作咁多？即係要去製作，不停咁去製作咯。咁就係可能就係佢哋嘅個 system 就係話，即係要睇 figure。嗰個 system 就係我俾一啲錢你哋就一年裏邊，其實你要做幾多個製作咧，先至可以 justify 我俾呢一嚿錢你咧。咁如果用呢一個方式去 justify 的話，咁就變咗大家就要去跑數啦。即係而唔係話你做嗰個製作環境有幾好有幾大或者每一年，即係而係用嗰啲數字。你一年我批咁多錢俾你，你係咪要做幾多個製作咧？咁呢一樣嘢係會影響到藝團就咁變咗一年要 plan 就要不斷要去做製作啦。咁樣我相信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嘅因素。咁而另外 overproducing 就係一定同 market 有關啦。即係如果你有好多嘅觀眾，咁你就其實